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 KK 姊妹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 飯。你睇大家，哇！大家見到咁大堆嘢食，應該係開食嘢食㗎啦。仲有要介紹呢張嘢啊，KK 姊妹會介紹啊。我頭先咧就喺文具鋪買咗14蚊一包嘅，就要有呢張原田海味。唔知咩嚟㗎我都。原田海味。咩？有埋咳套嘅添。咩叫原田海味？原田海味咧係一個 Love Life 嘅遊戲 game，係大家都有玩啊！有冇玩啊？我唔玩兩 game。我有玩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。我哋而家開第一樣嘢食先。嗱，呢啲就係我㗎啦，哇，好多包。呢個我嘅，呢個我嘅，呢個我嘅。啊，呢個咁多。嗱，呢個我嘅。好，我試食第一樣。等一陣我攞呢就係 Ado 嘅可樂糖啊，等我 keep 試食。個包裝係咁噶啦，有可樂嘅。好啦，開啦。仲有我呢兩支嘅噴噴，我頭先擺咗落雪櫃。嗱，而家凍啊係。我而家食啦。你試下凍啊！呢個凍啊！我想試食一粒啊！唔好食。我覺得有可樂味。呢包咪食完啦，唔好理佢住，擺住喺度先。400。嗱，我4包都係一樣嘅，所以唔到我試啊。嚟啊！我試呢個難得嚟嘅果汁糖。嗱，試開啊！等我 keep 咩試食一粒先。呢度。有橙味。呢個應該唔知咩味咯，未食過。咁隻係幾好食，不過好黐牙。係有啲黐牙。因為提子係 KC 會試食嘅。咁乜味啊？新鮮嘅提子味咯。仲有呢隻keep 嘅嘢食叫翻翻嚟，就呢隻利不立嘅蜜桃味。如果之後就會到 KK 姊妹㗎啦。我咧總共係買咗5樣嘢食嘅。咁樣嘅，因為大家都食過。好味。主要啲糖味啦，同埋啲提子味咯。利賓納味。睇呢隻keep 嗰啲嘢食已經試完啦，咁就會到 KK 姊妹。跟住食埋好好。我哋試呢個先。呢個唔關我事㗎啦。嗱，呢個係雪碧嘅噴劑，係凍嘅。開始啊！可能而家第二樣係呢個可樂，都係噴劑，係凍嘅。冇可樂味咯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試食呢個嘅問題沙。朱古力味嚟㗎。係啊。你食晒落去啦。好味。呢個雪糕糖嚟。不如我收翻去。我係咪咁樣玩㗎？唔係咁樣玩㗎。開咗先。開咗啦。咩嚟㗎？呢係嗰啲入邊嗰啲沙沙嚟嘅。嗱，呢啲沙沙。好細粒喎。唔食得㗎呢嘢。呢個糖。我仲食緊呢包可樂糖。呢個雪糕糖。嗱，而家我會翻譯嘅係 ice cream 糖。大家有冇你邊係食㗎？嗱，呢個糖啊嘛，我掟去
我食咗。我哋唔中唔中？第二次都唔中啊！我今次第3次，最後一次啦，玩中幾多啦，都係唔中。我試多次，都唔中。哇！食咗啊！超大！好味啊！高嚟㗎？咩唔得㗎？係得㗎。我哋而家試呢樣嘢，都係糖嚟嘅。呢個唔食得過上面。想食㗎。好味。稍等一下，觀眾。咩嚟？呢個係一個米奇，係啊，硬糖嚟，米奇硬糖咁樣嘅，好似嘥咯。有可樂味嘅，同埋呢個唔知咩味嘅白色。好啦，咁今日嘅試食就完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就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即係我哋兩個 KG 妹同埋阿 Keith。咁大家有咩問題就喺下面留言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